好啦，大家好，我係 Michael 啦。咁今日咧拍片啦嚇，係啦，嗱。咁今日咧咁樣就想同大家介紹呢個咧就叫係啦，就叫呢個咩嘅64G啲咩嘅高清背夾式嘅啲咩嘅高清背夾式嘅咩嘅磁級咩啲咩母子攝像機啦嚇，係啦嗱。咁咧呢個咧喺我面前啲盒啲咩就係啦嚇，係啦。嗱咁呢個咩嘅呢個咧咁樣，我哋咧就叫母子相機啦嚇，係啦，即係其實咧佢通常咧嗰啲就可以錄影啊，即係拍片啊嗰啲，通常即係通常應該係嗰啲咩運動嗰啲就用得多㗎呢啲我真係，即係可能咧可以錄影咩你拍緊步啊嗰啲啦，即係其實咧係啦，即係其實咧啲通常咧就黐喺嗰個咩，通常喺嗰條頸下邊嗰啲咩嗰啲啦嚇，即係嗰啲咩係可以錄住前邊啲嘅周圍嗰啲咩嘅街景啊啲，即係嗰啲啦嚇，係啦。好啦，嗱咁呢度事不宜遲咧，咁呢度咧而家咪就拆出嚟俾大家睇先啦，係啦。嗱咁樣其實啲咩母子相機咧，其實佢呢盒嘢咧，其實咧我就喺前幾咁樣就拆開出嚟咁樣就用過啦，即係其實我啲應該尋日用過啦，應該嚇，係啦喺呢度。嗱咁呢度咧，你個中間嗰度咧，咁樣其實咧我就係啦，佢有個母子相機度㗎啦嚇，係啦。咁其實呢佢後邊咧，其實咧佢有塊好似唔知咩貼紙咧，咁樣就撕咗出嚟啦喺度嚇，係啦。喺呢度，咁樣佢攞出嚟就係咁啦嚇。嗰度咧我就訂咗個咩嘅白色嘅啲咩母子相機啦。咁呢度咧就係1080p 啦嚇，係啦。嗱咁呢度咧其實咧佢呢個母子相機咧，其實佢本身嗰啲可以轉嘅，呢度講真啊，係啦。佢180度轉，佢係180度旋轉嘅鏡頭嚟㗎啦嚇，係啦。咁咧其實咧你轉嗰陣嘅時候咧，佢係一定要轉喺左邊度先得㗎，就你轉喺右邊嗰度咧，其實嗰啲係唔得㗎，即係幾個位咧係拍死咗個位啊！即係其實如果你轉嘅話咧，咁其實要喺左邊你呢度轉啊，就係好似呢度咁啦，係啦，喺呢度。嗱，其實咧，因為其實咧，如果咧，好似譬如咁咧，因為其實佢呢個係鏡頭嚟嘅，即係其實你呢個本身咧，佢喺嗰度咧，佢錄住你嘅呢個真啦嚇，係啦。如果你想錄喺前面嘅話咧，咁樣其實你嗰啲你就唯有咁啦，就到下，係啦，喺呢度。係啦，咁樣其實咧，嗱呢度下邊咧，其實咧嗰啲就係可以俾你睇嗰啲咩嘅，即係啲咩嘅影像啊嗰啲，係啦，即係錄像嗰啲啦，就可以睇到前面即係你嗰度拍緊啲咩嗰啲咩景啊啲啦嗰啲，係啦，喺呢度，係啦，嗱咁呢度咧，其實佢呢度入邊咧，其實佢除咗有呢啲嘢有嘅咩母子相機之外咧，咁其實佢入邊咧仲有埋呢條嘅充電線啦嚇，咁樣其實佢呢個本身係要插電嗰度嚇，係啦，喺呢度。係啦，咁跟住呢度咧，佢就又俾埋啲嘅掛條頸嗰啲嘅繩嗰啲啦嚇度嚇，係啦，係啦，佢有條繩喺度，即係其實呢個攞嚟掛啲頸度嗰陣啦，係啦，喺呢度，係啦，嗱跟住咧，其實佢呢個咧係個啲咩嘅磁級咧，即係其實咧係可以將呢個嘅係啦，即係嗰度咧可以將呢個嘅咩母子相機咩就黐埋落去呢個嘅係啦，呢個叫咩啊？呢個應該叫磁級嗰啲嘅。係啦，即係好似啲磁石嗰啲咁咧，就咁樣黐埋喺度嗰啲啦嚇，即係嗰啲嘅係啦，叫磁級掛盤啊，即係掛喺個條頸嘅咩脖子嗰度啊，真係係叫磁級掛盤啊，即係個真度嚇，係啦，即係可以掛喺條頸度嗰啲咧，係啦，係即係其實咧可以掛喺條頸度喎，真度，即係好似我呢度咁咧，係啦，掛咗條頸度嘅話咧，咁樣其實咧係啦，等下先啊，調轉咗呢個嚟睇。係啦，嗱就好似我呢度咁啦，嗱大家可能都見到我咧，其實咧嗰度咧好似而家喺個條頸掛住呢度咧，其實呢度咧佢有啲嘅吸落去都得㗎，即係呢度嚟講啦。係啦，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真係，係啦，係啦，即係其實咧你咁樣影嘅話，你咁樣其實你呢度咧本身已經係向住前面嗰度錄影㗎，你哋講真，即係咩影相啲有得咧，可以拍片都得嘅，你哋講真啦，係啦，喺呢度，係咁你除翻出嚟先啦，係啦，我諗應該大家都見到應該嚇，係啦。喺呢度，係啦，嗱咁呢度咧，其實咧係啦，咁呢度咧，其實咧佢係有得你吸落去嘅。佢呢度咧，其實好似啲磁做到好似成個磁石咁，你咁樣吸入去呢，咁樣其實佢本身咧，佢唔會跌過喺度下，係啦，喺呢度，係啦，即係其實咧，你通常咧，如果你有睇 IG 嘅話咧，即係其實咧，你見到人哋咧，可能咧。拍嗰啲咩片咧，通常咧佢就唔係攞個部機咁拍㗎，即其實咧佢好似咧佢就用咗咩母子相機嗰啲嚟拍啲咩片嗰陣度嚇，係啦。你發覺咧，即其實咧你點解你人哋拍嘅咩片啊？可能會有啲咩兩隻手咧？點會有啲咩兩隻手咧？嗰度可能點解可能會見到啲咩兩隻手咧？即其實你有一隻手咧嗰啲唔係揸住部機咁樣拍咧。嗱咁樣其實咧佢哋嘅原因就係咧，其實咧佢呢個
嗰個人咧就其實就用咗咩無線相機嚟拍過嗰度嚇，即係其實你嗰度咧，其實咧嗰另一隻手咧，即係譬如話好似左手袋咧，佢冇揸住部機咁樣拍過嗰度嚇，係啦，即係其實咧佢係咁樣用無線相機拍嘅。其實而家大部分人咧，其實咧如果即係拍片嘅話咧，其實都係用啲咩無線相機咁樣拍過嗰度嚇，係啦，喺呢度，即係其實方便啊嘛，呢條話嗰度就方便錄影啊嘛，嗰度嚇，係啦，喺呢度。係啦，嗱呢條充電線嚟嘅就呢個條充電線咧，其實如果插喺呢度咧，就應該就插喺呢啲啦，嗰啲咩位嗰度嚇。係咧，佢呢個其實呢個位應該係啦，佢係 Type C 啲充電線嚟，係啦，呢個 Type C 嚟嘅呢個明我嗰度嚇，係啦。係呢個唔係 Android，如果 Android 嘅話咧，其實咧佢嗰度咧佢係有啲少少嗰啲嘅嗰啲好似嗰啲咩金屬啊，即係可能咧佢有啲係好似唔知有個窿嗰啲啦嚇嗰度，係啦，即係有個窿嗰啲咧嗰啲就叫。係有啲 Android 嚟㗎，其實佢呢個咧，如果插佢嘅話，佢其實佢用 Type C 㗎真嚇，係啦，咁樣其實呢個趁住呢度啲少少位嗰啲咧，就插俾太睇先啦，係啦，嗱咁呢度就插到入去啦，咁其實插到入去咧，其實呢啲就係佢要插電喎，就度好得意嘅呢。唔係，即係其實唔係得唔得意，即係其實咧，佢本身咩無線相機咧，咁樣其實佢本身佢有電量嗰陣度下，係啦，係啦。如果啲電咧，如果係用到耗盡嘅話咧，咁樣其實咧，佢呢咁樣無線相機咧，咁樣其實佢本身佢會自動關機嗰陣度下，係啦，佢會自動關機，因為尋日咧，我喺晏晝都好似都係試過用過嘅，即係好似啲咩電量不足嗰陣咧，係啦，即係冇電嗰陣咧，咁樣其實咧，佢本身咧佢會自己熄嗰陣度係嗰啲咩無線相機，係啦，喺呢度，係啦。咁樣就係咁喺度下，係啦，就訂咗個白色嘅呢條嗰陣度下，係啦，係啦，咁樣其實咧佢一個咧其實都好貴嘅嗰度下，咁樣其實佢成159蚊嚟講，我就訂咗呢個啦，就係白色嘅呢個嘅咩1080P 嘅，即係呢個高清版呢180度旋轉鏡頭，再加埋啲咩嘅磁吸掛撥咧，加64G啦嚇，159係啦，159蚊啦。佢下邊呢啲咧咁樣其實啲仲貴嘅，就你睇啲128G啲咩容量咧，就好似有啲少少勁得滯，咁其實有啲我唔使訂啲咁勁嘅啲咩容量嗰度，係啦，即係我就訂咗上面呢個159啦嚇，係啦，喺呢度。但係佢下邊呢啲咧，其實佢呢度仲貴啊，就叫咩白色嘅2.7K 咩 WiFi 版咧，就180度旋轉鏡頭啊，再加埋啲咩磁吸掛撥咧，就好似呢個咁啦嚇，係啦，就可以掛喺條頸度啊，就話佢掛喺個咩條頸度嗰啲啦。等一陣先呢度，係啦，就玩有人 WhatsApp 我嗰度，係啦，嗱。係啦，咁咧就係咁啦，因為其實咧我本身咧拍咗咁多片嗰啲咧，咁咧其實咧我嗰度咧都想試下用呢個無線相機拍睇點啦，真係嚇，係啦，喺呢度，因為其實咧而家啲科技咁先進咧，即係其實咧佢嗰度咧佢連呢個啲嘅無線相機咧嗰啲都整埋出嚟拍片，即係其實咧嗰啲咧就唔使咧，直情咧就係咁，即係揸住部機咁樣拍噶嘛。就如果你咁，你就揸住部機咁樣拍嘅話咧，咁樣其實咧。即係其實咧嗰度咧，如果咧你有咁多嘢攞嘅話咧，即係其實你一隻手係攞唔到咁多嘢噶嘛，真係嚇。即係其實咧，你通常咧如果攞嘢嘅話咧，通常咧你兩隻手咧咪一齊攞，可能就好啲。咁樣所以話其實啲咩無線相機咧就可能咧就有啲咩嘅磁吸撥子啊，即係可能咧就有個條繩啊，即係好似呢啲繩咁咧，就可能就掛喺條頸度，即係好似呢啲咁咧係啦，即係好似再可以掛喺條頸度咩拍片都得㗎，真係嚇，就可以錄像嗰陣呢啲同學啦，係啦。喺呢度嗱，咁咧跟住呢度咧接落嚟咧嗰度咧係啦，嗱佢本身咧佢呢度咧其實佢下邊呢度咧其實佢有張 SIM 卡㗎啫，咁我就尋日咧就插咗入去啦呢度嚇，係啦，佢呢度咧其實佢有張卡，仲有張 SIM 卡㗎啫，咁呢個張卡咧其實咧佢名咧就叫 Pro 㗎啦，就佢呢個係 TF 卡嚟㗎，所以呢個細張就係 TF 卡，佢呢個唔係 SD 卡嚟嘅，SD 卡咧嗰啲係大張少少喎，真係嚇，係啦，但係其實咧我之前咧成日都撈亂㗎，即係其實咧仲以為呢張係 SD 卡嚟㗎，就佢呢張咧係叫 TF 卡嚟㗎，即係佢 TF 卡咧佢呢張係細啲啊，即係其實佢呢個係儲存卡嚟㗎，呢兩講真到下，係啊，咁樣大家就千祈唔好撈亂啦。即係其實咧我之前咧我成日都撈亂㗎，真到下，我撈亂咗呢張咧，其實咧呢仲係 SD 卡嚟嘅，SD 卡啲咩嘅儲存卡嚟，即係好似 SanDisk 嗰啲類似嗰張咁咧，我呢仲以為嗰啲 SD 卡嚟㗎，就話 SanDisk 嗰隻其實而家簡寫嘅話咧就叫 SD 啊嘛，真到下。係啦，我嗰度咧，我成日都撈亂佢原來呢張咧，其實咧，如果細張呢張嘅話，其實咧，佢啲儲存卡嚟㗎，真到下，即係其實咧，係啦，儲存卡啦，就係佢呢度咧，其實咧就已經儲存咗啲咩嘅咩咁樣資料，或者譬如話咧儲存咗咩音樂啊、咩片啊、相啊咁，其實呢啲全部咧就 save 低落去，全部咧就 save 低咗喺呢張 TF 卡度㗎，就全部入邊啲咩檔案啊。即係咩片啊、相啊嗰啲咧，仲有嗰啲音樂咧，其實呢啲全部就 save 低晒喺呢張卡度喎，真係嚇！即係叫咩呢張 TF 卡講真到嚇，佢呢張其實原來叫 TF 卡嚟㗎，真到嚇，係啦，
係喺度，係啦嗱，咁呢張卡咧，其實咧我喺拼多多嗰度買嗰陣咧，咁其實就已經送埋俾我㗎，真係嚇，係啦，因為其實咧佢呢張卡咧，咁其實咧嗰啲通常咧就係攞嚟拍片啊嗰啲，通常咧就攞嚟 save 低嗰啲咩檔嗰啲時候用㗎，就係佢呢張卡其實都好緊要喎，真係嚇，係啦，就係呢張啦，就我呢張咧就買咗64G啊，就佢呢度咧就叫 TF 卡嚟㗎，就佢呢度咧佢下邊咩 Pro 咧，其實佢中間呢個寫住 TF 卡嚟㗎，就我覺得呢度佢啲字咧佢都好鬼細嘅真係同我真係嚇。嗱，呢張卡咧其實本身好緊要嘅，就等大家就千祈唔好整唔見啊！就如果整唔見嘅話咧，其實好難揾得翻佢出嚟嘅，真係好難揾嘅。呢張卡咁鬼細咧係好難揾嘅，真係嚇喺呢度。嗱，咁樣個張卡後邊咧，其實咧佢都好似呢啲咁嘅金屬嗰啲金色呢啲咧，咁其實呢啲咧其實係有啲資料入邊嘅，真係嚇係啦。嗱，咁樣插嗰陣時候咧，咁樣其實個底嗰度咧，其實咧佢又係有得俾你攝張卡落去咧，就好似呢度咧。嗱，一攝咗落去咧，咁其實你嗰度咧，你撳翻，你撳好似撳嗰啲掣入去咧，咁其實嗰啲先至攝到張卡入去㗎，就真係插到呢張卡入去啦嚇，係啦。嗱，咁樣其實咧，我尋日晏晝咧，其實就已經做咗個測試咧，咁其實咧就已經測試咗咩拍緊咩，就已經試過錄像嚟，即係拍啲咩片啊嗰啲啦。即係不過其實佢啲聲都麻麻地㗎，真係嚇。不過佢嗰啲聲咧，其實咧。嗰啲就唔夠大聲咯，就因為佢到尋日晏晝喺呢段時間咧，咁樣尋晚就唔係，即係我尋日咧就都試過就到下，係啦，喺呢度。嗱，咁喺呢度咧，其實咧佢又賣咗咩嘅 USB 嘅手指俾咧，即係其實呢啲大陸人咧嗰啲就叫做佢唔係叫 USB，佢就叫 U 盤㗎，就到下，係啦，我哋香港人咧其實咧就咩叫 USB 咁嘛，就到 USB， 即係其實咧 U 盤咧即係解 USB 咁解㗎，就即係嗰啲咩 USB 手指就係呢個啦吓，係啦，喺呢度。嗱，大家可能咧都留意到咧，其實咧佢呢度咧其實咧係有得俾你插嗰啲嘅 SIM 卡㗎。而家啲咩嘅 USB 手指咧，其實咧佢有得俾你插嘅 SIM 卡㗎，真落下係啦。嗱，其實咧嗱，我攞翻我屋企嗰度咧，其實咧我都好似咧我都記得好似有嗰個嘅，睇下先啊，係啦，我有嗰個咩嘅叫 OTG 咩嘅咩 Micro SD Reader，佢個 OTG 嗰啲即係其實咧係解指啲咩 One to Go 啊嗰啲啦，即係 USB One to Go 嗰啲啦，即係其實嗰啲就叫 OTG 啊，係啦，即係其實咧我好似呢個咁咧。嗱，其實呢個咧係 Android 嗰啲嘅咩嘅啲嘅 SD 卡嘅咩讀卡，而家個 Android 嚟㗎，即係其實咧我嗰度咧，嗱我再想同大家講咧，其實咧我呢部 Samsung A54咧，其實我本身呢部 game 其實佢用 Type C 㗎，即係其實咧我嗰啲咧我係冇 Type C 嘅咩 OTG 嗰啲嘅咩嘅呢嘅讀卡，即係啲咩大陸人咧就叫轉接頭咧，即係啲咩嘅連接器咧嗰啲又冇啊，即係其實咧我嗰度咧我喺拼多多嗰度買咗我就到下，係啦。係啦，我嗰度咧，我喺拼多多嗰度咧就買咗嗰個係啦，我就買咗嗰個睇先嗱，就買咗嗰個咧就叫 Type C 嘅咩 OTG 嗰個咩嘅連接頭啊，真到下，係啦，就叫 Type C 啊，真到下，係啦，就買咗呢個啊，真啊，係啦，就係呢個咧，就呢個叫優加咯，真到下，係啦。嗱，我就買咗呢個咧，就適應於咩安卓嗰啲咩嘅 Type C 手機，就好似呢個咩嘅，係咧，佢呢個口咧其實佢用 Type C 嘅，因為佢呢個咧 Samsung A54咧。佢而家佢唔係用 Android 嘅，而家大部分呢嘅機嗰啲咧，其實咧你新手機嗰啲通常都用 Type C，而家都唔會做 Android 線㗎，真就嚇。你舊嗰啲就會用翻 Android 㗎，即係譬如話咧，而家喺我面前錄緊呢部華為呢部機，其實佢呢度咧佢就用緊 Android 線㗎嘛，真就嚇，係啦，喺呢度。嗱，咁樣款式嗰度咧，我就訂咗呢個嘅叫咩嘅最低呢個啦嚇，就高速傳輸咧 SD 卡啦，跟住 TF 卡咧，咁跟住有咩嘅 U 盤專用啦，就話即係好似呢個咁啦，即係佢有3張卡。佢有2張卡俾攝，呢個細個咩個口嗰啲嗰度咧，其實插嗰張 TF 卡咁，跟住中間呢個咧長啲個大啲嗰個咧個位嗰啲咧就插嗰張 SD 卡啦，即係呢個 SanDisk 嗰度下，係咁跟住呢個位咧其實就插 USB 嗰度下，係啦喺呢度，咁樣就好似呢啲咁呢嘅呢個 USB 啦，嗰度下，係啦，即係其實咧佢 OTG 嗰啲咧，即係其實咧係指嗰啲咩，好似頭先俾大家睇嗰啲咩嘅。係啦，佢呢個係叫讀卡器喎，就到下係啦，叫 OTG Micro SD Reader 咧，即係叫我嗰度咧，我哋叫讀卡器㗎咋，即係其實咧，佢呢度咧，其實咧，佢本身嗰度咧，好似呢個 USB 嗰啲咩位咧，其實咧，佢有得俾你插張卡入去㗎，就到下係啦，喺呢度係啦，佢有俾你插張卡入去咧，即係其實咧嗰度咧，你插起嗰個部手機嗰度咧，其實你嗰啲就係啦，咁樣就可能讀取咗入邊嗰啲咩嘅嗰啲卡入邊啲嘅資料喎，真係下係啦，喺呢度。係啦，你講咧，如果你係 Type C，就好似頭先嗰啲咧，我嗰度咧，我冇個 Type C 咩 OTG 咩嘅轉接器咧，即係嗰度叫讀卡器嗰啲咧，咁其實咧，我嗰度正話好似喺尋日咧嗰度咧，我就買咗嗰個讀卡器啦，就到下就買咗 Type C 啊，即係其實咧，我嗰度而家個問題咧，我嗰度咧，我就冇 Type C 個咩嘅 OTG 嗰個咩讀卡器㗎，就好似咧。
好似呢個咩 ISO 嗰啲咩嘅 Micro SD 咩 Reader 嗰啲，我啲又冇喎，就我嗰度呢個係 Android 嚟嘅，呢個唔係 Type C 嚟㗎，就呢個圖案啦，係啦。嗱，你一插咗入去嗰陣咧，咁其實咧嗰度咧嗰部機嗰度咧，佢就可能咧佢就讀取咗你嗰啲咩嘅讀卡係入邊嘅資料，即係其實呢就讀取咗啲咩嘅張卡入邊嘅咩資料喎，真係嚇，係啦，即係嗰啲咧係嗰啲咧，即係譬如話，如果你想喺呢部機咧就睇翻嗰啲咩。你就想睇翻嘅呢個咩嘅係啲咩無線相機咩視頻嗰啲咧？咁其實如果你想喺呢部機睇嘅話咧，咁樣其實咧你就要攞翻呢張 TF 卡出嚟咧，咁樣就咁跟住咧就插去嗰個咩嘅 Type C 咩 OTG 嗰個咩嘅讀卡器，即係咩轉接頭啊，或者叫嗰啲嘅叫連接器啊嗰啲先睇到㗎咋嚇，係啦，即係其實如果你上呢部機睇嘅話咧，你就可能咧你就用 Type C 嗰啲咩嘅。咁樣嘅轉接器啊，即係咩 OTG 嗰啲咧，咁樣就可能咧就要插呢啲咁樣位你嗰啲先睇到咩片喎，就話即係嗰度咧你就要喺嗰個咩嘅檔案嗰度咧就睇翻嗰條片咯，就到下係啦，嗱就好似你要喺呢咁樣檔案嗰度咧你就揾嗰個咧就叫 DCIM 嗰個咧嗰度就得噶啦，就到下係啦。你揾嗰個檔案咧個名咧就叫 DCIM 嗰度咧，咁其實咧嗰度咧你就可以揾到嗰啲咩嗰個即係喺你之前喺無線相機咩拍嘅咩視頻啊，即係咩片嗰啲咧，咁其實呢嗰啲就喺你 DCIM 嗰度咧，咁其實啲就可以揾到佢出嚟㗎，真係嚇，係啦，喺呢度。好啦，嗱咁呢度而家接落嚟咧，咁啊呢度咧咁樣就教大家點樣開機啦嚇，係啦，咁呢度咧記得佢入邊咧有張說明書嘅呢度我覺得，係啦，使用說明書高清無線相機就喺呢度啦，佢呢度咧，其實咧，佢呢度佢有教你點樣開㗎，真到下，係啦。嗱 Type C 咁嘅充電口咧，就好似呢度咁啦嚇，係呢個充電口嚟㗎，就係呢個啦嚇，係啦。嗱跟住咧 reset 咁樣個復位孔咧，咁樣就係睇先，係啦。佢呢個咁樣一粒點咧，咁樣其實呢隻咩復位孔嚟㗎，真到下呢一粒點啦，就佢呢度好似咁樣個粒點，好似係啦。呢度先，呢個條虛線呢度上邊咧係啦，佢呢一點咧，其實應該係嗰啲咩嘅 reset 咩復位孔嚟㗎，真係嚇，即係重設嗰啲應該同啲重設有關嗰啲啦嚇，係啦，好啦，嗱佢呢個無線相機佢嗰度咧，佢左邊呢三個掣咧，咁樣其實咧佢呢度咧，嗱佢呢個第一個掣咧，其實咧好似有啲咩 WiFi 嗰啲 logo 嗰啲咧，係啦，佢呢個上邊咧其實就係啲嘅上翻鍵咧就叫模式鍵啦，真係嚇，係啦。咁跟住咧，第二個咧有個 M 嗰個咧，咁樣就叫彩單鍵啦嚇，彩單鍵啦，跟住個確認鍵啦，即係 menu 嗰啲嘅鍵啦下度，係啦。嗱，跟住最尾我講呢個 C 掣嗰度咧就係電源鍵啦，下翻鍵咧，即係嗰度咧撳落去嗰啲咩嗰度撳落去嗰啲啦嚇，係啦，跟住係啦，即係咩電源鍵啊嗰啲啦，即係其實呢度咧，佢呢個電源鍵咧，其實咧我昨尋日啲先試過咧。其實咧，佢呢個如果你開嘅話，咁樣其實你嗰度你要長按咧嗰啲先開到，即係好似而家咁咧。嗱，我嗰度我而家就開俾大家睇啦，係啦。嗱，佢呢度嘅 welcome 喎呢度講真啦。嗱，大家都可能咧都應該都見到個樣㗎，真係嚇。係啦，咁樣就係咁啦。就係如果向住前面嘅話咧，嗱，你嗰度有得轉㗎，就向住前面嘅話呢，咁就係咁啦，真係嚇。係啦。但係其實而家呢度向住我自己呢段講啦嚇，係啦。係啦，嗱咁呢度可能咧，其實而家都已經都向住我自己咧。咁呢度因為佢呢個鏡頭嚟㗎，就因為其實呢個都可以自拍用㗎呢啲同我真係嚇，係啦。嗱而家呢度啲電量咧，其實咧佢呢度都差冇電㗎真係嚇，係啦喺度。嗱咁呢度咧，其實佢張 C 唔係佢張 TF 卡嗰度咧，其實已經插咗入去嘅，就係呢個位啦真係嚇，係啦。嗱呢度咧，其實咧咁樣就係啦，佢入邊呢度咧，嗱佢着咗個藍燈咧，其實應該係證明咗咧，其實應該係插滿電啊，或者應該係開緊嗰啲啦，就度下，係啦，佢着咗個藍燈呢個係解乜啊？大先喺度，係啦，哦喺呢度，嗱佢呢度佢度講嘅話咩工作指示燈咧，係啦，佢話呢度藍燈咧為錄像咧同埋咩拍照工作指示燈嚟㗎，就錄像時咧就每秒試一次啊，就度下，係啦，喺呢度。嗱，如果撳個錄像嘅話咧，咁其實你好似要撳緊咩下邊嘅 C 掣㗎，就落下。你一撳嘅話咧，嗱佢已經錄緊嘅呢度嘅，佢都開始錄喺度講啦，係啦。嗱錄完之後嘅話咧，其實咧如果你想睇翻啲咩，你正話頭先咩拍嘅咩片嘅話咧，咁其實咧嗰度咧你可以喺嗰個唔知咩 menu 叫咩鍵啊，或者好似唔知上邊個掣，你就可以睇翻你知咩叫咩拍嘅片嗰啲啦，就落下，係啦，咁樣其實我而家都錄緊20秒你哋講啦，係啦。
其實呢度咧佢可以轉嘅呢條棍啦，係啦，係啦，咁樣就係咁啦，係啦。嗱，如果撳停佢錄影嘅話咧，我唔知撳邊個掣，我都唔係好記得，好似呢中間呢個，啊唔係佢呢個中間呢個設置嘅呢個嚟講咧咩嘢菜單嗰陣啦。嗱，如果你想撳翻出去嘅話咧，佢其實咧我呢度唔係好知點撳喎，就係咁其實你嗰度咧，你唯有咧將嗰啲咩拇指相機咧嗰度熄咗機去咧，咁跟住重新再開翻，因為其實我都唔係好知點出翻去嘅，係啦。嗱，熄機嗰陣咧，咁其實咧佢呢度咧，佢可能佢同講嘅咩 goodbye 嗰啲啦嚇，係啦，佢呢個最後尾個掣咧，呢個掣啦，係佢呢個 C 掣咧，其實咧佢呢個咧唔係 C 掣，講錯咗，仆街。係啦，但係佢呢個說明書咧，其實咧佢度咧好似整到好似成個 C 掣咁喎，呢度電案啦，係啦，不過講唔緊要啦，就咁樣。其實咧佢呢度係整個 C 掣，佢嗰度咧佢嗰度咧佢又唔整翻咩，好似咩啲咩開關嘅咩符嗰啲咩嘅 logo 嗰啲喺度，係啦。咁其實我呢度近睇咧，咁原來咧呢個咧係 power key 即係咩嘅開關鍵嚟嘅呢個真係電源鍵咧就叫係啦，係咁呢度開翻去先啦，係啦。嗱，頭先咩拍緊咩片咧？其實咧係啦，我就喺我要喺呢度睇翻㗎。咁跟住你播嗰陣咧，咁其實好似係撳呢個掣㗎，真啊！睇先啊，唔係中間個掣，係啦呢度啊，大家都聽到啦。嗱呢個咧，我尋日拍嘅呢個你有執到下，係你撳。如果你暫停嘅話咧，撳中間呢粒掣啦，執到下，係啦。係啦，咁呢個咧，呢個睇下先，呢個咧有一尋日拍嘅呢條片，係啦。呢個應該正話頭先拍嘅呢個情況啦，係啦。我正話頭先撳錯就我嗰度咧，如果你想睇翻啲咩片嗰啲咧，要撳翻第一個掣嗰度下。係頭先啦，一撳咧就撳咗嗰個叫 menu 嗰陣話，即係菜單鍵嗰陣話，佢有啲菜單鍵，即係其實呢個掣咧，其實咧我唔好熟嘅呢樣掣，因為其實我都係第一次用嗰陣話，係啦。係呢個就頭先我拍嘅呢度嚟講啦嚇，係啦。嗱，佢接收嗰啲聲咧，其實都麻麻地，都唔夠大聲啦。不過其實佢呢度唔知冇得校音量喺度，係啦，佢都好細聲都錄到好似。不過唔怕嘅喎，不過其實聽聞話咧，其實咧，如果咧你想睇翻呢條片咧嘅話咧，咁其實咧，如果咧你呢部機度睇嘅話咧，係咧你呢部機睇嘅話，咁其實咧我諗即係其實係拇指相機啲聲可能就細啲，有啲聲就細啲啫。但係如果咧喺呢部機睇嘅話咧，我諗應該可能會大聲啲嘅就到下，即係可能咧你將啲片嗰度咧就播去呢度，就播去呢部機睇嘅話咧，即係其實嗰度咧我一定要有個咩 OTG 嗰個咩 Type C 咩嘅主接頭啊，即係咁嘅讀卡器咧，我嗰啲先睇到。我而家暫時睇唔到住啊，真係係啦。我嗰度咧我而家冇嗰個咩 OTG 嗰個叫咩讀卡器啊，即係嗰個我而家都冇啊，就即係咩主接頭咩連接頭我而家都冇啊，就係啦。我嗰度咧我嗰度我已經都買咗，即係不過咧嗰度咧我等我到時買咗之後咧，我嗰度咧我睇下播唔播到咩片咧喺個部機度先，即係咩拇指相機將個咩拇指相機咩拍個咩片嚟啊咩，直情咧就播喺呢部機度啦，就下係啦。我嗰度咧我而家播唔到啊，就我嗰度咧我而家冇嗰個咩呢嘅咩 OTG 咩嘅主接頭咩即係咩讀卡器，我而家冇喎，就下係啦，我而家冇啊，我嗰度而家冇咧，我嗰度而家暫時我嗰度咧我嗰度咧我而家暫時咧暫時我喺呢部機播唔到出嚟啊，即係播唔到咩片出嚟啊，就下係啦喺呢度。嗱，不過其實最衰嘅係咧，其實咧我買個咩拇指相機嗰陣咧，最衰嗰啲咩嘅商家咧，佢嗰度咧佢又唔贈送埋個咩 OTG 嘅咩嘅讀卡器啊，即係嗰啲咩嘅嗰啲咩主接頭啊嗰啲又唔贈送埋俾我。如果贈送埋俾我嘅話，嗰啲又唔使買咯，我就到下。佢原來佢啲咩 OTG 嗰啲咧，嗰樣原來係指咩嘅叫咩嘅 One to Go 啊，咩嗰啲咩USB One to Go 啊，即係嗰啲咧。即係嗰啲係負責攞嚟傳輸啲咩資料嗰啲咧，喺嗰啲咩部機度啊，真係下係啦，即係其實咧呢啲就叫讀卡器咯，就個咩叫TF card reader 嗰啲類似嗰啲啦，即係叫 SD 卡嗰啲啦，係啦喺呢度。嗱嗰度咧，我尋日晏晝咧，其實我喺咁一直研究緊咩叫 OTG 咧，即係其實咧我就同咗商家講咧，其實 OTG 咧其實咧你本身你手機入邊有乜功能本身已經都有㗎真係啦，但係我呢部手機咧其實咧本身咧。
即係我呢部機咧，其實本身冇 OTG 功能㗎，即係其實你講咁嘅 OTG 嗰啲咧，其實咧係講緊啲咩讀卡器嗰啲咧，即係其實咧你係講緊頭先咧，好似咧。就好似有張相咧，好似呢啲咁咧，其實呢個咧，其實 OTG 嗰啲咩，其實係嗰啲咩係嗰啲叫讀卡器嗰啲嚟㗎，就即係其實咧，我嗰度咧，我尋日咧即係搞嚟搞去咧，我就唔知咩叫 OTG 㗎，就原來 OTG 咧咩其實嘅字啲咁嘅讀卡器，即係咩叫主接頭㗎，就我嗰度咧，我而家冇 Type C 㗎，就度下，係佢呢個係 Android 嚟㗎，就度下，係啦，係你如果有 Type C 嘅話咧，咁樣其實咧，我講到話唔掂咧，其實咧你嗰度咧，我將嗰啲咩嘅卡入邊嗰啲咩嘅嗰啲咧，有啲就攝喺嗰個。就攝喺嗰個咧，嗰啲咩嘅佢咩嘅 OTG 嗰度咧，即係叫咩讀卡器嗰度咧，即係話唔掂咧，我係啦，係啦，即係話唔掂咧，我諗可能咧，其實應該都係播到條片喺嗰部機度喎，真係嚇。係啦，如果真係有 OTG 有咩 Type C OTG 嗰個嘅讀卡器啊，即係嗰啲嘅讀卡器，即係叫咩主接頭嗰啲咧，即係如果我真係有 Type C 個咩 OTG 嘅話咧，我諗橫掂咧，我諗可能咧，其實咧，我諗可能應該都喺呢部機度實體度嘅，最衰又冇喎 Type C 嗰度，係啦，我搞下咧，個商家就同我講咗咧，佢嗰度咧佢就冇送埋嗰個咩嘅 OTG 嗰個咩 Type C 咩 OTG 嗰啲嘅咩連接頭啊，嗰啲咩叫主接頭同埋即係嗰啲咩讀卡嗰啲，佢最衰佢冇俾埋我，即係其實咧嗰啲搞下咧，直情咧就搞到我自己要自己買喎，即係要自購啦，就話即係我要自己買咯，就度要下係啦，要自己買咯，就度下嗰度係啦，佢嗰度咧佢冇送埋俾我，就佢嗰盒入邊咧，其實咧就淨係得呢幾樣嘢嘅，就度下係啦，喺度係啦。佢盒入邊咧就得個 USB 手指啦，咁跟住仲有咩嘅咩磁吸嘅咩掛布呢個嘅咩掛喺條頸度啲咧，咁跟住有條充電線啦嚇，係咁跟住咧呢個咧應該又攞嚟掛喺個條頸度啦，就佢有呢度好似有得係啦嗰度係啦有呢啲啦就話，咁跟住有咩無線相機，跟住個咩嘅說明書係得咁多喎真係嚇，冇跟住啲係得呢啲就真係嚇，係啦，即係其實咧佢最衰嘅係咧佢冇俾埋咩 OTG 咁咩嘅連接。嗰啲咩嘅讀卡器啊，即係咩嘅主接頭嗰啲又冇俾埋我最衰，即係搞到我要自己買嗰陣咯嚇，係啦，喺呢度，係啦，我即係其實咧，我知咩叫 OTG，原來個 OTG 咧，其實咧佢好似係搞緊咩嘅咩溫度高嗰個嘅嗰啲嘅簡寫嚟㗎，即係 abbreviation 嗰啲啦嚇，係啦，嗱。嗱，佢哋都有講啦，就係嗱，口 OTG 咧，其實全名咧就叫 USB USB on the go 啊，就真唔係叫 One to Go 啊，講錯咗，係咧叫 on the go 啊，就係一種擴充技術嚟嘅，就揾佢啲咩嘅手機咧，就平板等行動裝置咧，就直接咧就連接咩嘅，直接咧就並操作其他 USB 設備啊，就度下，係呢就例如咩叫隨身碟啦、鍵盤啦、滑鼠等啦嚇，具備此功能嘅呢嘅咩手機就好似電腦一樣咧，就能直接讀取資料啦嚇，係啦，就免去必須透過電腦嘅轉傳嘅麻煩啦，係啦，其實呢嗰度咧你可以直接咧轉去嗰度咧儲存喺嗰張卡度都得㗎，真係嚇，係啦，但頭先咧有張相咧俾就好似咩 ISO 嗰個咩 micro SD reader 嗰啲咩咁，其實就叫 OTG 嚟㗎，真係嚇，係啦，係啦。係咯，即係其實咧，我喺尋日咧，晏晝咧，即好似呢段時間咧，我講到咧，我喺尋日咧我喺晏晝咧有啲先研究過咧，即係其實咩叫 OTG 啊？即係其實我原來先知道咧，原來 OTG 咧原來係解啲咩嘅轉接器啊，轉接頭嘅，即係好似咧讀卡器嗰啲啦，就度下係啦。不過最衰咧，我嗰度咧，我本身咧，我屋企咧，其實即不過其實最衰嘅係咧，我屋企咧，其實咧，我本身咧，我係有嗰個嘅叫咩嘅 OTG 嘅咩嘅。啲嘅咩轉接頭啲咩嘅，即係都讀卡嘅。不過最衰嗰個 Android 嚟㗎，就度下。不過咧，我嗰度咧就想插喺呢個咩 Samsung A54嗰度，就係最衰嘅 Samsung A54佢呢個 Type C 啊。即係其實咧，我屋企咧我就有 Android 個就度下，係啦，我有 Android 個就度下，係啦。嗱，反而咧 iPhone 個咩嘅，佢有 Lightning 嗰個咩充電線嗰啲咧，佢咩 Lightning 充電線咧，即係其實咧佢有咩嘅咩 OTG 咩 Lightning 嗰個嘅，佢有咩 OTG 咩 Lightning 嗰個，佢有 OTG 咩嘅 Lightning。係啦，佢有 OTG 咩 Lightning 嗰個咩嘅讀卡器咩轉接頭嗰啲咧，咁樣其實咧我嗰日都冇喎，就度下。係啦，最係衰嘅係咧，其實咧我喺拼多多買嘅咩無線相機嗰陣咧，咁其實咧佢嗰度咧佢冇得俾我揀嗰個咩，即係譬如話咩 Android 啊 Lightning 啊，跟住仲咩 Type C 咩嗰條咩嘅條線咧，即係話咩 OTG 咩嘅轉接頭啊嗰啲又冇得俾我揀喎，即係其實咧嗰段原來自己買㗎就度下，即係有時即係諗翻咧有時自己買咧，咁其實咧即係有時即係嘥錢咯真係。不過唔怕啦，不過其實如果喺拼多多去買嘅話咧，其實咧你買呢啲咩嘅轉接器嗰啲咧，其實咧佢就好似會比較平啲㗎，真係嚇，係啦，即係嗰啲咩轉接頭啦就叫係啦。
係啦，係啦，咁咧頭先咧，我頭先講過下啲嘢嗰陣咧，咁咧其實咧佢呢個咧，佢啲咩母子相機咧，咁其實咧佢本身叫自動熄機嗰陣度嚇，係啦，咁而家開翻先啦嚇，係啦。嗱頭先拍咗啲咩片咧，咁咧其實咧你好似要撳第一個掣先睇到嘅真啦，係啦。係啦，即係呢個頭先我啱拍過陣度嚇，係啦，就係1:07嗰陣時拍嗰隻正話，佢嗰度咧佢有埋啲咩嘅時間俾你睇嘅陣度嚇，係啦。嗱，仲想同大家講咧，嗱我一開始用嗰陣時候咧，咁其實咧佢入邊咩嘅時間咧，本身嗰啲係唔啱嘅陣度嚇，嗰度咧我要自己 set 翻咩嘅呢個正確時間嗰陣度嚇，係啦。我尋日咧好似咧唔知睇過嗰陣咧，其實佢好似唔知 set 咗時間咧，就 set 咗去舊年嘅咩嘅2月7號嗰陣好似係啦，就2025年嘅咩預測啲咩嘅時間咧，嗰啲我嗰度我唔係好記得咗，我唔係好記得，我嗰度好似冇睇，我就睇咗咩嘅年份，我就睇咗咩嘅日期嗰啲就真到下，係啦，即係嗰啲咩嘅啲時間咧，啲咩幾多點嗰啲冇睇過真到下，係啦。嗱如果播嘅話咧，其實你好似咧你要撳個咩好似中間唔知咩撳邊個掣唔記得咗。好似撳呢個掣嘅，唔係好似，唔係呢個咧，其實咧係嗰度咧係俾你嗰度，即係嗰度咧係撳翻去前邊啊，撳翻去後邊嗰啲咩片嗰啲嚟㗎，上落下。如果你想睇嘅話，你好似要撳中間呢個掣，我嗰度要記住先得，係啦，喺呢度。嗱呢個頭先就係我拍過嘅上落下，係啦。嗱佢呢個收音都唔係好清晰㗎，真係，因為其實佢始終啲母子相機咧，其實佢呢個音量應該冇得較大聲㗎，真係。如果咧，我有咗嗰個嘅叫咩嘅 Type C 嗰個咩 OTG 嗰咩嘅讀卡器啊，即係嗰啲咩嘅主接頭嗰啲咧，如果即係嚟緊有嘅話咧，其實咧我諗如果喺部機播出嚟嘅話咧，咁其實我可能咧我諗應該咧仲大聲過呢個嘅咩母子相機，我諗應該係啦，喺呢度，即係呢個啲聲可能仲大聲過咩母子相機，係啦。係啦，我嗰度咧，我都聽唔到我自己講乜啊！呢度聽我係啦，因為其實咧嗰啲嘅收音咧嘅即係細聲得滯，我都聽唔到啊！呢度聽我係啦，但係都唔怕咧。佢呢度咧其實都拍到片都算好嘅，即係其實咧佢呢個咩嘅影像，即係其實佢呢個咩嘅即係呢個清晰度都算係好清啦，就當因為佢係1080咁嘅啫，咩要咁畫質係啦，喺呢度。呢個就係我頭先拍嘅咧，就度嚇嗱嗰度咧，我都仲想同大家講咧，呢度咧，你想播啲咩片嘅話，你就撳呢中間呢粒掣啦，就度撳個 M 掣咯，就度嚇，係啦。嗱有啲片咧，尋日咧我已經做咗個咩嘅示範，即係嗰度咧我尋日咧嗰度晏晝咧就試咗咩拍嘅咩片啦，就度嚇，係啦。呢個咧我仔尋日拍嘅呢條片，我嗰度咧我想撳翻出嚟，我都唔知點撳到。呢度撳嚟撳去咧，就撳翻咩前後咩片嗰度，係啦，係啦，呢度唔知點撳翻出嚟呢度。呢度啊，你嗰度咧要長按咧嗰啲先得㗎，就嗰度咧要長按咧嗰度咧就係可以咁樣翻出嚟嗰度嚇，係啦。喺呢度，其實佢呢度仲可以影相㗎。嗱呢度呢個就影相咧。如果你想影嘅話咧，咁其實你撳中間呢粒掣咧，好似就要影到嗰陣啦。唔係喎，sorry 撳錯咗。係啦，因為其實咧，因為其實咧，我真係第一次用啲咩母子相機咧，即係其實有個掣咧，其實咧佢嗰度咧有時即係撳下，有時撳咗其他啲掣㗎，真喺度嚇，係啦。不過又要重新開機先啦，呢度係啦。我頭先撳錯掣嘅，頭先正話。係啦，切換啲咩嘅相機模式咧，就呢度啦嚇。咁咧其實佢一撳咧，好似你喺呢度撳呢上邊，好似唔係嘅，咦？唔係我都唔係好記得撳呢個掣嘅啫。係啦，如果你影啲相嘅話，其實係啦，你影相嘅話咧，其實咧好似咧唔知撳邊個掣㗎真係，係咪撳呢個啊？呢個唔係呢個咧，你撳翻啲咩嘅咩片嗰啲，你想睇翻咩片啊？撳你個掣，係啦，係啦。呢度就影相嘅，你影嘅話其實係咪撳呢個掣啊？先。
咁但係啲片，但係咁有啲片點樣拍嘅咧？想問。呢個頭先應該影過頭先啲相。我究竟撳邊個掣嘅咧？想問。先，係咪撳呢個掣嘅我？唔係。等先，如果拍片嘅話，我撳邊個掣啊？係咪呢個掣啊？唔係。你拍片咪撳呢個掣啊？係啊，拍片嗰度咧，如果咧你想進行啲咩錄影咧，你撳最後尾呢個掣啊，即係要咩電源鍵嘅掣，即係嗰度下，係啦，要撳呢個最後尾個掣啊，係啦。如果你想撳停佢錄影嘅話咧，就好似咧唔知咪撳中間嗰粒掣嘅，又唔係，我次次都唔好記得。係有時咧好鬼煩啊！即係有時咧呢個咩嘅冇似相機，因為始終第一次用有好多我唔係好熟悉入邊啲咩掣嘅，即係邊度撳邊度嘅真係，係啦。嗱，正話頭先拍咗條片咧，頭先正話拍咗條片咧，好似唔知係咪呢部嘅正話，15分15秒，係啦，呢個15秒啦嚇。你想播嘅話咧，好似咪要撳呢個掣嘅，唔係。頭先有30秒咩片，唔係頭先15秒啲咩片，好似係。頭先嗰度嘅，喺呢度。係啊，如果你睇嘅話咧，你撳嗰度。你睇嘅話應該撳翻中間呢個掣係啦。係啦，嗰度如果影相嘅話咧，你影相嘅話咧，嗰度都咪撳呢個掣係咪？啊係啊，佢撳啲電源鍵呢掣啊！你見到頭先咧，好似啲相咧，好似咧嗰度話咩01267799啊嘛，嗰度嚇。係咧，佢嗰度咧，佢而家變翻去778啦，就話佢呢度咧，其實咧佢可以影到成12萬嗰張相啊！呢度。係啦，佢零嗰啲係唔算㗎啫，佢應該係126778張相啦，可以啊，可以影到成12萬張嗰啲嚟講，係啦，係12萬啦嚇，係啦。如果你再想影嘅話咧，嗱我嗰度咧，我記住我撳咗最後呢個掣先得嚇。你而家777啦，嗱，如果你想睇翻張相嘅話咧，你就撳翻呢個第一個掣啦，係啦。嗱呢度如果嗰度咧，我已經有11張相啊，唔知咩片嗰啲，即係計埋咩片啦。其實佢應該計埋咧，嗰度已經有11張相喺度㗎，真係。係呢個應該頭先影㗎，真係嚇。係啦，就好似影到我件衫啊！呢同學真係嚇，係啦。係因為嗰度已經向呢個向住我影㗎呢度。呢個係啦，咁如果影喺前邊嘅話咧，咁我就調翻轉影啦，真係嚇。係啦，喺呢度撳翻出嚟先。嗱呢度咧撳翻出去嗰陣咧，咁其實咧你要長按啲咩嘅呢個頭一個掣咧，咁其實啲先出到去㗎，真係嚇，係啦。如果想切換咩模式嘅話咧，咁你就要撳呢個掣啦，真係嚇，係啦。跟住影相咧，你就要撳啲咩電源鍵呢個掣啦，就一撳嘅話咧，嗱就咁啦，啱先影咗。嗱如果想睇翻嘅話咧，咁樣就撳翻第二個掣啦嚇。嗱呢個正話頭先影㗎啦，就話我嗰度我而家知啦，真係嚇，係啦。呢個正話頭先影1點25分嘅咩54秒，係啦。係啦，咁樣就係啦。我嗰度佢中間嘅掣咧，我成日都撳錯喎，真係講咗句，係啦。係佢中間嗰個咧係菜單啲咩鍵啊？如果你我成撳咗中間嘅話咧，嗱我知頭先正話頭先咧就係咁一直撳咗啲咩設置咯，真係嚇。嗱設置嗰度咧，嗱佢中間呢度咧，其實咧佢有咩嘅分辨率啦嚇，咁跟住一撳落去咧，撳中間呢個掣㗎啦，應該係啦。嗱佢設置嗰度咧，其實啲咩分辨率咧，其實咧佢喺呢嘅高清嚟㗎，3GA 我都唔好知咩㗎，真係嚇。等我上網查下先，係啦。3GA 咧原來咧係指嗰啲咩嘅 Video Graphics Array 啊，就話即係 IBM 咧喺1987年推出嘅咩嘅一種電腦顯示標準咧，即係其實咧應該係我諗呢個畫質咧應該可能應該係比較古老啲嘅啫，應該係應該比較舊啲嘅。就呢個叫 3GA 其實叫咩畫質應該可能應該係80-90年代嗰啲咩嘅咩畫質嗰啲啦，就話應該嗰啲講明話1987年係啦 IBM 嗰啲係啦，我唔知我唔好知係咪啊，即係
佢呢個 VGA 咧，其實咧係指呢個咩嘅connector 嗰啲嚟㗎，真度下係啦，佢指呢啲啦，真度下係啦，就係嗰度咧，大家咧就成日咧就將佢咧就用嚟咧就代指咩嘅嗰種嗰啲咩嘅那種咩嘅傳輸率咧。傳輸理咧就俾影像算學嘅呢個15針梯形，15針咧就梯形咩嘅連接埠咧就預線材喎，真度下係啦。不過其實我而家呢個都冇用㗎，真度下係啦。不過其實啲 VGA 其實都係唔知係咪同嗰啲咩畫質啲有關咧，係啦。我試下撳照 VGA 睇一點先，呢度一撳係啦。佢雖然佢 VGA 我等我試下錄影先嗰度下。嗱，你 VGA 嗰度咧，其實咧佢同嗰啲咩好似720啊、咩1080啲畫質就好似冇咩分別㗎，真係嚇。佢啲咩畫質咧好似好清咁喎，真係係啦。嗱呢度係啦，嗱佢呢度咧其實本身有得轉嗰啲情況啦，係啦。我嗰度我而家向住個窗嗰度㗎啦，呢度嚟講係啦。咁即係呢度係翻我咧喺呢度。係啦，而家呢度錄緊影㗎，呢度其實呢度係啦。不過呢度唔好錄咁多。不過其實咧，如果咧你想 delete 咩片嘅話咧，我唔好知點 delete 㗎，真係。嗱，我 delete 嘅話咧，其實咧我應該都知道點 delete 㗎。就如果你想 delete 嘅話，咁其實你可能咧要喺呢部機度 delete 喎，真係嚇。係啦，即係其實咧你插咗張卡咧喺個咩 OTG 嗰度咧，即係嗰度同時咧就張卡就喺個咩讀卡嗰度咧就插落去嘅咩嘅。個 Samsung 嗰部 Samsung A54部機度嘅話咧，嗰度就可能咧啲就可能咧就讀取咗張卡嗰陣咧，咁樣其實咧你 delete 嗰陣咧，其實咧你一定要喺個咩檔案度 delete㗎，但係佢呢度 delete 唔到啊，佢呢度好似係啦，喺呢度係佢呢個 delete 唔到啊，真啦嚇，係啦，係佢呢度咧，其實咧嗰度佢嗰度好似冇 delete 俾個掣俾你撳喎，真度嚇，係啦。如果想撳停咁樣錄影嘅話咧，我係咪撳下邊個掣啊？係喎，得，咦等先。VGA 咧，原來咧頭先嗰度咧，原來咧有咩嘅容量咧，即係其實咧可以拍到成5個鐘嘅片喎。仲有正話頭先咧，好似咧唔知咩1080嘅畫質嗰度咧，好似咧嗰度正話咧係啦，我撳翻個分辨率嗰度咧，嗱你睇翻呢度咧，嗱嗰度咧我撳翻落去咧1080嗰度咧，嗱呢度確定，嗱跟住咧撳翻出去。嗱呢1080咧，嗱呢度咧，其實咧呢最可以拍到成3個鐘嘅片，反而 VGA 咧，其實咧嗰啲就比咩嘅1080嗰啲咩好似呢個嘅咩畫質嗰啲咧，成咧就多咗成2個鐘拍個就到話，多咗2個鐘啦。頭先個 VGA 頭先5個鐘啊，就到話咁如果720咧，咁呢個嗱1080都3個鐘啦，係啦，上翻鍵呢度係啦，跟住撳翻出去。720都反而係5個鐘喎，反而係1080咧嗰啲就冇咁勁咯，就話1080就可以拍到成3個鐘。我唔知可能應該64 G 呢已經64 G 嘅話，其實應該係可以拍好長嘅片㗎，就到下係啦喺呢度。咁佢1080咧咁樣其實啲就可能就拍到成3個鐘嘅片啦。咁呢個咩 VGA 同埋頭先呢個同埋呢個咩720嗰啲就拍到成5個鐘嘅片啦，就到下。咁我嗰度咧，如果再清啲嘅話，咁樣就用翻1080嗰度拍啦，呢片下係啦。嗱，撳翻分辨率，跟住咧就又撳翻中間呢粒掣啦嚇，撳翻之後咧，咁跟住咧撳翻下翻鍵啦喺度嚇，跟住咧又撳確定，係啦，跟住咧出翻去就已經係 set 好咗㗎真啦，跟住又撳翻出去喺度，嗱咁樣就係咁啦，係啦，咁樣3個鐘嘅啫呢度嚇，係啦，喺度。好啦，圖片質量跟呢度咧咁樣就係啦。係啦，8M 嗰啲咩8M 啦嚇，嗰唔知咩叫圖片質量，我唔知咩嚟嗰陣。因為其實咧，我好少用啲咩母子相機咧，即係其實我唔係好熟悉入邊有乜功能嗰陣度嚇，係啦。如果即係其實咧，我嗰度咧，如果平時撈拍片嗰陣咧，其實我都用翻咩普通手機拍㗎，實都係啦喺呢度。咁呢度撳翻出去先啦，撳翻出嚟呢度係啦。佢呢個確定呢啲掣嚟㗎，中間嗰度先係啦，縮時錄影。縮時錄影係點啊？呢度，縮時錄影我冇開㗎，就度下我熄咗㗎呢度同我，係啦，我唔好搞呢度，係啦，跟住循環攝像1分鐘，循環攝像好似應該係循環錄影嗰啲啦，應該係啦，不過啲都唔俾你呢啲講，係啦，確定啦，中間係確定英文掣嚟㗎，所以我而家都知㗎，盡量咧嗰度唔好撈亂啦，嗰度撳嗰度係啦。
嗱，如果你頭先好似就譬如話頭先咧拍片嗰陣咧，你開始錄像啦，開始錄影咧，咁其實咧你撳下邊咁嘅掣咧，咩開始錄到啊就話，咁跟住咧你停止錄影下，跟住咧你影相嗰陣咩，其實呢啲全部都係撳啲咩下邊咁樣掣呢嗰度中止㗎就話嚇，係啦，即係影相又係撳呢個掣啦就話，咁啲咩又開關啲電源鍵呢個掣啦，係啦，係即係好似撳到好似説明書有 C 咩個掣嗰啲咁啦，係啦。好啦，跟住咧再撳下翻鍵嘅話咧，佢做好多設置，呢啲嘅設置咧佢有成14個啊，即係呢度同講，係啦，錄音功能啦，撳落去，錄音功能咧實開嘅，即係咪啲咩你啲 audio 啲咩聲，你啲聲你實一定要開㗎，就如果唔係嘅話咧，你拍啲咩片嗰陣咧，已經冇聲㗎，如果咁樣講，係啦，喺度，嗱按鍵聲，按鍵聲咧，我尋日咧我一開嗰陣咧，咁其實咧佢嗰度咧佢係有啲聲㗎，咁嗰度啲聲我咁樣就覺得煩得滯咧，咁樣呢度我又熄咗呢度講啦，係啦。好啦，跟住日期與時間，嗱日期與時間咧，嗱嗰度咧，我尋日自己 set 好咗啊，就到尋日自己6月3號咁嘛，尋日係啦，喺呢度。咁樣其實咧，我一開嗰陣咧，其實咧好似我睇到咩25年2月7號喎，就度嚇，係啦。咁樣其實佢入邊啲咩呢個咩都冇 set 過就啦。咁跟住呢度係啊，撳翻確定，呢個確定啦，呢度啱嘅呢度同我。而家1點，喺而家1點33分呢度講啦度嚇，係啦，喺呢度係啦 ，OK 嘅你呢度係啦。好啦，自動關機嗱，頭先咧好似唔知講關機嗰陣咧，頭先咧個咩無指相機叫自動關機咧嗱佢3分鐘咧佢就會自動關㗎，就咁呢度咧我唔想關啦，咁呢度咧撳咗個關佢啦嚇度嚇，咁跟住一撳咧咁其實佢我諗應該都唔會自動關機㗎得度嚇喺呢度。好啦，跟住下翻鍵啦，屏幕保護嗱屏幕保護咧其實佢應該係休眠嗰啲有關啦，咁呢度咧撳咗個關字啦，就落下你撳咗個關字咧就熄咗佢呢段同我啦，係啦。佢設置呢度嘅咩嘅屏幕保護咧，其實咧佢喺5分鐘後咧嗰度，如果咧你冇撳過啲咩掣嚟嘅話，咁其實本身會自動休眠㗎，就到下，係啦，係你即係其實咧佢應該唔知係咪自動熄機啊嗰啲定點啦，就到下，係你即係其實就頭先自動熄機嘅話咧，即係其實咧佢嗰度頭先有見到佢班嗰啲咩咁，其實一直頭先自動熄咗機嘅啫。但係咁咩屏幕保護嗰啲咧，其實咧我諗應該同啲休眠啲有關喎，應該嚇，我唔係好知啦嚇，係啦，我要上網查下咧，就我嗰度係啦。等我睇先呢度，嗱咁呢度上網查過啦嚇，咁樣其實咧佢啲嘅話咩，佢個咩微軟嘅 Microsoft 嗰度咧，佢嗰度就同我講咧，就話呢度咧，就話啲設定佢啲 Microsoft 咁解答咗嘅，即係叫咩個某咩 Google 啲喺度解答咗啦度下，係啦，嗱設定啲乜嘅螢幕咩保護程式咧，同啲休眠咧就能保護咩嘅隱私並節省電力嘅，即係其實佢應該我諗應該佢螢幕保護嗰啲咧，應該我諗應該係同啲慳電有關喎，就度下喺呢啲咩無指相機嗰度，係啦。係啦，咁樣頭先上網查過咧，其實咧嗰啲咩嘅屏幕保護嗰啲，即係唔等於休眠喎，嗰度嚇，係啦，喺呢度，係啦，就嗰度咧，頭先就係我 Google 都問咗咧，咁就話咧，就話咩屏幕保護咧，即係休眠碼就玩1分鐘。嗱，屏幕保護咧同休眠咧係兩種完全唔同嘅功能嚟㗎。就屏幕保護咧就更係咧就讓螢幕咧就顯示動態圖案咧，就防止烙印啊，收到下。係咧，而休眠咧就真係將系統狀態咧就傳入一啲嘅硬碟咧，就並降低耗電啊，收到下。係啦，係咧，即係其實咧，我諗應該佢啲咩屏幕保護咧，其實咧應該係應該佢有分鐘㗎，即係其實教咗嗰度係個熄咗佢啦，嗰度正話係啦。喺呢度，即係其實嗰個都係啦，即係其實總之唔好理啦，即係其實咧佢嗰度應該係我唔好似係咪休眠咯，就度下係啦。佢啲咩屏幕保護咧，其實應該同啲節省電力啲有關啫，即係其實嗰啲唔一定係休眠㗎，就度下就應該係啦，喺呢度係啦。咁呢度啊就喺呢度咁嘅就係啦。好啦，嗱語言咧，嗱咁樣其實咧我一開始用嗰陣咧，咁樣其實咧嗰度咧佢用咗英文㗎，就度下。咁呢個語言咧我就解翻去繁體中文啦，係啦。嗱光源頻率。嗱，光源頻率咧就60 Hz 嗰隻度嚇，呢個好似係佢讀 Hz 嘅 H2Z 係啦，喺呢度。咁呢度係60，可能比較流暢啲嘅，真係好似係啦。可能格式化即係 format 嗰啲啦，呢頭先撳咗係啦，就話咩格式化取消啦，呢度嚟講咧，即係咩 format 好似咩檔案格式嗰啲咁啦，好似咩 MP4 嗰啲好似係啦，喺呢度。好啦，最後兩個。嗱，恢復出廠設置，
我唔恢復，你如果恢復咗出廠設置嘅話，咁有啲咩片都未冇晒。不過又唔怕喎。不過其實你有啲嘅張卡咁樣，其實你 save 低咗啲咩資料？即係其實咧，我都如果恢復出廠設置嘅話，咁其實咧，我唔係好知咧，會唔會連埋呢張即係好似呢張 TF 卡咁咧，即係入邊啲咩資料咧嗰啲就清除晒喎，就話即係話咩恢復出廠設置咩？即係其實咧就恢復翻咧你原本就啱啱開始用嗰個嘅咩母子相機啲咩嘅狀態嗰啲啦嚇，係啦喺呢度。我覺得呢個取消啦喺度嚇，係啦。好啦，最後一個嗱固件版本，固件版本就係呢個啦，係啦，呢啲啊咩 S83咧呢嘅2020咁嘅 V1.3.11啦嚇，呢個係啦，就係呢個啦。好啦，呢度係啦，咁呢度就 OK 嘅呢度係啦。好啦，咁呢度咧撳翻出去先啦。嗱，其實咧，正話就嗰度咧，我嗰度咧原來撳翻出去嘅話咧，嗰度咧原來咧你要長按嗰啲咩嘅呢個掣先得㗎，即係撳按你長按咧，你長按呢個嘅叫係啦，你長按呢個嘅叫咩嘅咩模式鍵先得㗎就到啊！如果你錄影嘅話咧，或者影相嘅話咧，你就要撳咩嘅呢個電源鍵，即係撳到最後邊個掣啦嚇。而家呢度錄緊影喎就到嚇，係啦嗱，我嗰度而家大個都知點用嘅，就係講啦，係啦喺呢度。好，咁呢度撳停咁樣錄影，如果你撳停嘅話咧，就夠快撳翻呢個掣就得㗎啦嚇。你喺呢度撳啦，係啦。如果你影相嘅話咧，似會咩模式咧？嗱，你就撳喺上邊呢個嘅叫呢個嘅咩嘅模式鍵啦嚇。咁樣撳咗模式鍵話呢個你想影相嘅話咧，就夠撳呢個咩電源鍵啦嚇。一撳嘅話咧，嗱就已經影咗相㗎陣喎嚇，係啦。你而家頭先咩0126咩680咁啊，就而家未做679喎，真呢度係啦喺呢度。照舊咧，似副灣呢啲咩嘅。係即係如果你想睇翻條片嘅話咧，咁樣就喺呢度啦嚇，係啦，係啦，呢度咧其實你就可以睇翻你之前嘅咩嘅影咗啲相嚟啊，仲有咩啊？仲有嗰咩拍過咩片嚟嗰啲啦嚇，係啦，喺呢度。好啦，撳翻出去啲就係咁啦，即係其實嗰度咧我就搞翻1080度啲咩嘅錄影啲咩嘅界面先得咗嚇，係啦，喺呢度。係啦，嗱咁頭先咧嗰度咧頭先話咩 Type C 嗰個咩 OTG 咁咩嘅讀卡器啊，即係嗰啲咩轉接器嗰啲咧，即係咩轉接頭嗰啲咧咁。其實如果講真，如果嚟緊有嘅話咧，其實咧我都一樣咧，可能咧就測試下咩嘅，即係嗰度將嗰條片咧，將個咩母子相機咩片嗰啲咧咁，直情咧就放喺呢部機嗰度睇點先到到時。係啦，即係嗰度咧你可以喺呢部機睇都得㗎，即係可能嗰啲嘅音量咧，其實咧我即係其實咧我都唔係好知咁嘅音量咧係咪同啲咩母子相機啲咩聲音冇一樣㗎，就當下係啦。係咧，即係其實咧，如果咁話咧，我要試咗先至知啊，就呢度講啦，係啦，喺呢度。好啦，嗱咁呢啲母子相機咧，就介紹完啦呢度嚇，係啦，係啦。咁呢度如果熄機嘅話咧，其實你撳翻咩條件咧，咁樣長我好似唔知1-2秒嘅話咧，就會自動熄㗎啫。呢個講到度嚇，係啦，咁呢度係啦，嗱咁呢個叫拜你哋講啦。係啦，嗱咁呢度咧，其實頭先同大家講咗，佢呢度咧其實本身係可以轉嘅，就度下。嗱，要轉嗰陣嘅時候咧，咁其實你最緊係左邊又轉，右邊轉唔到，即係其實個位咧係趴死咗個位嘅。如果你轉嘅話咧，其實咧嗰度你向左轉嘅，就度下，你向左嘅啫。呢度嚟講啦，係啦，喺呢度。好啦，咁啲咩白色嘅啲咩嘅64G嗰啲咩母子相機咁就介紹完啦嚇。係啦，咁其實咧佢有黑色咁樣，咁黑色嗰啲人唔好睇咧，咁樣就整個白色啦嚇，白色啲好睇啲，係啦。好啦，咁呢度收翻埋佢先啦，呢度講啦，係啦，喺呢度。好啦，正話頭先咧，好似咧拆開咗啲咩嘅袋嗰啲咧，咁呢度咧擺翻埋落去先啦，呢度嚟講，係啦。嗱呢個咧，我嗰度咧，我嗰度如果即係播啲片喺部機度嘅話咧，係啦，我即係嗰度咧，我要慢慢等嗰個咩嘅，即係嗰個咩 Type C 嗰個咩 OTG 嗰個咩嘅啲嘅。咩轉接頭啊，即係咩嘅咩讀卡器啦，啲先得喎，真度下，係啦呢度，係啦，我嗰度咧，我要等嗰樣嘢嗰度有咗嗰度送到嚟咧，即係嗰度收到貨之後咧，嗰啲先搞到嗰啲嘢，係啦喺呢度。好啦，咁呢度收翻埋佢先啦，你同我，係啦。喺呢度，咁呢度介紹完啦，呢度講啦。你擺翻說明書落去，呢條片都拍咗成1個鐘啦，我都知我自己都係講嘅，你都係啦，喺啲是但呢度，好 OK，
係啊，其實咧嗰度除咗介紹咩拇指相機之外咧，咁其實咧我仲有一個好似咩嘅散熱器咧，呢仲未介紹，啲咩散熱器啦，等到遲啲先介紹啦嚇，係啦喺呢度。咁好啦，咁呢度咧，咁呢個介紹完啦，咁呢個盒嗰啲咩嘅包裝就係咁嘅咧，佢180度咩嘅 rotatable 咩 lens，rotatable lens 即係可以旋轉鏡頭嗰啲啦嚇，係啦喺呢度，係啦拇指運動相機，即係其實佢呢個咩，如果你講係咩運動嗰啲咩，其實應該都運動適用㗎，即係呢條案啦，係啦喺呢度。係啦，不過其實我覺得而家大部分人咧，其實都好中意用拇指相機，即係其實如果咧你就咁用機拍嘅話咧，其實好似太過普通啦，真係嚇，係啦喺呢度。不過都唔怕，你呢啲其實你呢啲其實咁樣其實你嗰啲都係屬於咩個人喜好嗰啲咧，即係其實你中意用咩拍都得嘅呢啲情況啦，係啦喺呢度。咁好啦，咁呢度咧咁晚暫時唔講咁多住先。咁如果帶出年嘅話，你咁樣隨時咁樣就俾一團同埋教界下，同埋可以訂閱個 My Google 邊減十冇嘅 channel 啦嚇，係啦。喺呢度咧，咁呢度咧咁樣照教啦，咁樣照教，睇 set 啲咩時間咧，咁樣仲得拍片啦嚇。咁呢度咧咁樣暫時咧，咁下一條片都仲得見啦嚇。咁咧暫時咁先啦，拜拜。